35蚊，幾多雞肉？以前李小龍嘅《精武門》咧，都喺呢個門口度拍過㗎。咖啡杏仁餅都有喎，今日仲俾我執到間平房，300幾蚊港紙就得啦。除咗有相送，仲有玫瑰花送喎。Hello， 各位老友 ，Jackie 今日唔係介紹中山啦，想聖誕節前去澳門舊區玩翻轉。之前喺東莞住，覺得去澳門啊，真係山長水遠啊！喺中山住咗5年，都係去過2次咋。今次仲傻下，諗住經拱北過關。喺澳門做嘢嘅中山朋友同我講，由你屋企滴去珠海嘅灣仔碼頭，都係大約50分鐘到，再坐船去澳門嘅內港碼頭，打個乞嗤就到咯。對面就係酒店，使乜搞得咁複雜呢？朋友仲同我講啊，你夾啱個船期表，去到灣仔碼頭買飛去澳門都好方便㗎。香港人現場買飛出示回鄉證，或者係經 APP 購買，單程30蚊，來回42蚊人民幣。記住啦，開船前10分鐘截票，5分鐘唔可以入閘。喂，原來真係咁正喎，1個鐘多啲就到啦。佢仲推介咗一間性價比高嘅酒店俾我，由碼頭行過去都係5分鐘到啊。冇錯，就係呢間藝舍酒店啦。睇見佢哋啲證書，都知道呢間酒店唔會差。今日仲俾我執到間平房，300幾蚊港紙就得啦。平時起碼都要400幾蚊起啊！呢間酒店都幾多人入住喎。我前邊呢班越南靚女，佢話喺澳洲過嚟噶。我隔離呢個靚仔呢，都係中山朋友嚟噶，靚唔靚仔啊？嗱，睇下入住有咩優惠先。仲有張 cafe 嘅9折優惠券，呢一間 Momokara。跟住仲有隔離時裝店嘅38蚊現金優惠券。嗱，最正呢就係記住攞呢張體驗券去15樓Sunset 15啊，睇日落啊，每日5點至8點。呢間酒店都幾現代化㗎，個電梯好卡通喎。聽講每一層樓嘅風格都唔一樣嘅。哇！呢層樓就以粉紅色為主，酒店走廊都好細心，房號用射燈照住啊。夜晚返嚟一眼就睇到啦。我今日訂咗間大床房，大約係21平方，都算整齊乾淨。張床大約係1.8米到啦。隔離仲有張梳化同埋一盆香豔嘅玫瑰花，都望到少少海景同埋舊區。插咗床邊一個，梳化隔離一個，書台隔離一個。每日有3支水，櫃桶有手機充電器同埋充電線，仲有指甲鉗，呢2樣係唔可以攞走。仲有3本好詳細嘅旅遊指南，任你攞。洗手間呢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乾淨企理，馬桶就全智能嘅，個遙控器摸落去都唔會立黐黐啊！馬桶墊啦、鏡啦、風筒啦，仲有一次性用品。呢種房型呢可以揀有浴缸嘅，但係我比較中意係淋浴間。你睇下地下嗰啲瓷磚都係好乾淨，冇衣櫃，但係簡單有個架俾你掛衫。好啦 ，Let's go 玩翻一轉澳門舊區。首先梗係行去下環街市醫下肚先啦。沿住條路直落到街口，喺紅綠燈轉咗，一直行落去就係啦。見到紅綠燈位過馬路，中國工商銀行轉咗直落，大約15分鐘左右就到啦。就係前面呢個下環街市啦。聽澳門街坊講，呢個下環街市係由舊街市重建，2009年新街市正式啟用，檔主亦都喺嗰1年開始分批搬入嚟。回歸咗之後，租金係全免㗎，其他嘅雜費例如水電啊，就由檔主自己負責。熟食中心喺2樓，一出 lift 指示牌一目了然，美食唔少喎。嗱，聽啲本地朋友講咧，呢度乜嘢都好食喎，幾乾淨喎。周記糕點啦，好多唔同嘅糕點喎，瑤柱花生豬骨粥、雞屎藤糕。如果想清清淡淡試下呢個瑤柱花生豬骨粥都唔錯喎，4蚊一件糕，呢一餐加埋咧就18蚊。咁有蘿蔔糕、紅豆糕。下環街市真係管理得好好喎，睇住阿姐見啲客人走咗，即刻執台，仲拆到張台立立令啊！呢個牛雜佬成日排晒大隊嘅。
雞翼啦、牛尾啦、牛舌啦、雞腳啦、豬手啦。牛脷麵31蚊，牛雜麵28蚊，真係色香味俱全啊！頭先本地朋友介紹呢間雞臘美食，專門食雞，老闆由街市賣新鮮雞到開店做熟食，已經40幾年啦。佢堅持用千元雞，佢話肉質瘦得嚟，仲有雞味，又有米粉啊，又有飯，價錢都唔係貴喎。呢個脆雞米真係犀利，嗰米粉咧，我諗一個人一定食唔晒。仲有紅棗，哇！呢個雞先犀利喎，你知唔知呢個幾多錢啊？35蚊，哇！幾多雞肉，好香酒味喎。中意食新鮮雞真係要試下呢個醉雞唔錯喎。呢間拳記連本地朋友都特登好遠走過嚟試呢度嘅炸嘢食，佢哋話好掂喎。天陽三寶都有喎，呢碟23蚊真係抵食啊！又有矮瓜、辣椒、蓮藕、魚蛋、番薯。初初以為咧，我哋香港人食嘅糯米雞，原來係呢個叫糯米雞，本地人讚口不絕啦。以前嗰隻糯米雞飯啫，嗰隻有荷葉包嗰隻。係啦，3蚊一嚿嘅咋。我最想試嘅就係呢間歡記豆腐花啦，嚟到已經賣晒，好可惜啊！呢間唔停記出品都係街坊力薦，佢哋嘅紅豆餅聽講謝霆鋒都好中意喎，可惜今日冇開門。呢個街市真係好正喎，除咗露天座位，仲有細路仔嘅遊樂場。我當初咧都冇諗過咧，原來澳門嘅街市咧係咁乾淨喎。下環街市真係好多美食啊，逐間試啊，真係有排試啊！既然呢一集係講玩澳門嘅舊區，就揾一個好舊嘅景點介紹下俾大家啦。跟住落嚟，我想去白鴿巢公園，我哋喺呢度沿路出返嚟，角對面馬路搭18號或者18號 B 巴士去到白鴿巢前地落車就得㗎啦。嚟到麥當勞隔離個巴士站就係河邊新街海泉灣。幾中意澳門嗰啲巴士，好整齊乾淨，上車6蚊，搭到幾遠都係6蚊。司機都好專業喎，埋站見到有老人家坐輪椅，即刻上前協助，扣上咗安全帶之後，仲擰翻轉頭望下個老人家。白鴿巢公園咧，我好多年冇嚟過啦，真係幾十年啦。呢笪地方咧，我覺得係值得重遊一下嘅。呢個係舊區嘅一個公園啦，咁依然見到好多老人家好悠閒喺度休息嘅。而家係下晝3點鐘到。認住白鴿巢前地呢個牌，跟住呢個方向行前少少，就會見到聖公會馬禮遜堂。聽講入面有墓地同埋教堂，個教堂好似話幾靚㗎，不過今日係回歸補假，閂咗門，咁我就唔入去啦。有興趣嘅話，下次可以入去睇睇。開放時間係朝早6點到夜晚12點。以前李小龍嘅《精武門》咧，都喺呢個門口度拍過㗎。呢個白鴿巢公園都好有人間煙火氣喎，見到啲外籍傭工同埋老人家都喺度做運動，我真係都幾中意呢個公園。雖然舊，但係好舒服。我哋跟住上山睇下先。呢度2嚿石中間咧有個銅像咧，就係葡萄牙偉大詩人賈梅士，都有400-500年歷史㗎。對面呢棵大榕樹下邊嘅詩作咧，都係呢個詩人嘅作品嚟㗎，全部都係葡文嚟嘅。呢棵樹真係幾百年㗎啦，睇下啲根幾勁。由呢棵老榕樹望過嚟呢邊咧，有嚿石頭嗰度，就可以見到珠海嘅灣仔啦。原來呢度咧就叫做念慈台啊！呢個地方咧，我相信咧真係好多年歷史㗎啦。白鴿巢公園咧係值得嚟回味下嘅。我行上去睇下灣仔先。一河之隔對面就係珠海嘅灣仔啦。而家我哋沿路落翻去咧，周圍都見到好多呢啲老樹啊，其實真係好舒服嘅。同埋澳門真係俾人一個好悠閒嘅感覺。呢個公園點解叫做白鴿巢公園咧？據聞咧，當年咧呢個公園好多白鴿嘅，就由一個葡萄牙人興建嘅。咁圍住呢個噴水池咧，下邊咧有7張呢啲版畫，樓梯上去仲有3張。呢10塊版畫咧有唔同嘅意思嘅。咁見唔見到前面有啲健身器材啊？嗱，嗰2塊板上邊咧就有說明㗎啦，大家可以過去睇睇㗎。行完白鴿巢公園啦，我哋而家沿路落返去10月初5街，呢條街好有懷舊嘅味道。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行老街嘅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啲老街咧有啲煙火氣咧，同埋咧好有情懷嘅。咁澳門咧都好多舊嘅建築物嘅，嗱呢啲俾我感覺有少少似上水嘅石湖墟啊。
多數嚟親呢度可能去葡京啊，同啲 friend 喺氹仔嗰邊玩嘅。原來舊街係咁噶，呢條街真係好多老店啊，好似黑膠碟店、茶葉鋪都唔少喎，閒閒地都幾十年歷史。睇下呢間茶葉鋪，仲保留住開業用嘅紙袋，好有歷史感。不過我今次就唔逐一介紹啦，最主要係過嚟買啲手信，大家有時間不妨過嚟慢慢行下，話唔定你哋會發現一啲連我都走落眼嘅正嘢喎。好啦，第一間我最想介紹嘅就係我前邊呢間喜臨門麵家。喜臨門做咗70年㗎啦，3代人做。阿哥哥而家做緊咩麵啊？米啲魚子蝦子麵，話新鮮做喎。都好多人幫襯，連外國華僑都特登嚟問可唔可以帶出國。可以啊，全世界都可以。嗱，有瑤柱麵、瑤柱蝦子麵、全蛋蝦子麵。但我朋友叫我幫佢買瑤柱蝦子麵，又有雞湯魚蓉麵，又有全蛋麵。我最想買嘅菠菜麵，但係老闆話要下晝6點鐘先有，我又趕唔切。行前少少試埋滄州咖啡小食嘅蛋撻啦，哇，排晒大隊去。嗱，蛋撻咧就6蚊一個，咁我連續已經叫咗2個㗎啦，大家唔好咁大力攣落去啊，好容易爛㗎，真係好酥皮，整翻杯菊花蜜潤一潤去先。可以試埋呢間藍皮雅聚啊，啱啱60年歷史，入去飲翻杯懷舊嘅咖啡奶茶，最緊要係試翻啲舊式嘅麵包，例如雞尾包、叉燒包、腸仔包，價錢都唔貴喎。仲可以去埋對面嘅品芳餅家買手信，餅家係1933年開業到而家已經90幾年歷史㗎啦。除咗做特色餅，仲有做喜餅。睇下牆上面嗰啲歷史，仲有澳門第一蓮蓉之稱，因為佢所有嘅餡都係自己煮嘅。呢度啲餅全手工做，南瓜子餅喎，好似話好多香港人買喎。過嚟睇睇，乜嘢餅都有，話杏仁餅咯。喂，有隻咖啡味杏仁餅喎，好似話老細獨創喎。嗱，其實呢間餅家咧，我覺得咧都幾整齊骨子嘅，隻餅咧都整齊咁樣排喺度嘅。十字酥餅喎，哇！呢啲好耐歷史㗎啦，哇！呢啲喜餅我好多年冇見過，呢個叫餅頭喎，紅菱、白菱、黃菱、皮蛋酥、核桃酥同埋豆沙蛋糕。皮蛋酥13蚊一個，拎粒粒啊！我都整翻2個，今晚真係唔使食飯啊！由品芳餅家出嚟向前行，見到中國銀行啊，再轉入去咧，仲可以買手信喎。咁買咩手信咧？帶大家過去睇睇。咁呢一間咧，雖然鋪頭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做咗60年㗎啦，就係呢間時香花生瓜子啦。咁多年嚟，佢哋一直都喺呢個位。賣嘅嘢啦，相當懷舊啊！見唔見上邊有2粒花生啊？咁呢度嘅花生咧，其實就好多嘅，蝦子花生、南乳花生、雜錦花生、魚皮花生，全部都係20零蚊。見到呢啲檸檬、陳皮、金桔，呢啲玻璃樽真係夠晒懷舊啊！名副其實半世紀經典花生掌門人啊！我屋企喺呢度唔夠10分鐘，已經嚟咗幾批客人啦。嚟親買都係大袋細袋啊，仲喺外國翻嚟啊，問下可唔可以帶入境添啊！哇，呢度都好多遊客過嚟喎。名副其實嘅懷舊零食啊！今日差唔多啦，太陽落山啦，食完玩完買完手信，而家翻酒店先，行過去都好近嘅啫，我諗10分鐘到啦。呢度仲有間廟喎。翻到酒店已經見到唔少遊客啦，仲睇到佢哋嗰啲戰利品啊！原來2樓仲有間東南亞餐廳，猶豫緊入唔入去幫襯，但係頭先嗰2個皮蛋酥已經食到頂到上心口啊，都係直接走上15樓睇夜景，慳翻餐。日落觀景台，打造最超的屋頂，跟住推門出去，呢度就有個指示㗎啦，Sunset 15，跟住呢條樓梯上，幾靚喎，好有聖誕節氣氛喎。呢啲台咧仲可以坐喺度飲下嘢食嘢都得嘅。咁如果睇海景咧，就喺嗰邊啦。呢個海景真係好舒服。有啲太 feel 喎，似唔似泰國？再提提大家，記住攞呢張體驗券啊，可以免費送1張相。除咗有相送，仲有玫瑰花送喎。今次澳門2日1夜真係玩得唔夠後啊！今集舊區攻略就玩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我今次嘅探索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灣區 Jackie 頻道啦。如果你哋仲有啲咩隱世平靚正推介，喂，記住留言話我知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